3000塊錢一個小時，100-200萬冇問題，8幾年。而家啲後生仔佢哋覺得壓力好大哦。佢懶啫，佢不長進，我要學嘢。同埋而家啲人都唔中意結婚啦，因為覺得壓力大，買唔到樓，所以就唔結婚唔生仔咁樣咯。買唔到咯，佢失敗啫。咁啊，人哋買到，佢買唔到啊？自我檢討啊！點解而家啲後生仔好似冇你哋呢一代咁勤力？而家啲細蚊仔啲父母太錫佢啦嘛，縱壞晒啦嘛，喐親又話出外國讀書，喐親又話乜嘢，我哋乜都冇啦，係咪？你今年幾多歲？根本70啦。你點解會咁勤力去做嘢㗎？咁你唔勤力，冇飯食啊嘛。但係香港要好多福利喎。福利係點啫？我都未攞過福利。70歲有㗎啦，65歲就有福利啦。我都冇攞過，我雙手啊嘛，點解攞福利啊？李嘉誠都可以攞啦。李嘉誠話李嘉誠啊嘛，我話我嘛，我點解唔靠我自己嘅技術去揾錢啊？要揾政府攞啊！老人金嘛係應該攞㗎嘛。我感覺我不老嘅。你幾多歲出嚟做嘢㗎？14、15歲咯。啱啱見到一個107歲婆婆仲做緊嘢啊！107歲你都會做緊嘢。唔死過都做啦，都做運動啊嘛。您嘅牙齒是真的嗎？假啦。您現在要急着去幹活嗎？下雨啊，您一般一天做幾個小時啊？8個9個吧。您有什麼特別的人生格言嗎？點解你要做嘢啊？生存要錢啊嘛，冇錢點生存啊？係咪你個意思話後生嗰陣要努力？係啊。要儲錢？係啊。咁你儲咗咁多年，應該儲夠噶啦。我有噶啦，我有公司啦，我有屋啦，我有老婆啦，我開工就揸呢架開工車啦，我休閒嘅時間就揸法拉利啦。你揸法拉利嗰陣個身體同揸呢個身體一樣咩？一樣。你搭巴士同自己開車都係同等同一個目標噶嘛，冇分別噶。咁你點解要買法拉利呢？我有興趣啊嘛。咁多年都係做工程揾到錢咩？都係一路做呢樣嘢啦。我最重要是做沙灘，我做沙灘我是做高檔鈦金屬啊、鋁金屬，在香港這很有名氣。鈦金屬、鋁金屬是幹嘛的？飛機維修啊，它有一個零件壞掉的，要沙灘把它修起來。那樣子幫他們弄一下要多少錢？3000塊錢一個小時。呢本書咧推薦香港嘅，呢一本係政府刊物嚟嘅，政府將呢本書推出去街，俾人知道有我哋呢啲人存在。呢個我公司名啦，精工燒焊製品廠。係啊。你開公司開咗幾多年啊？30幾40年。我細個讀書唔叻啊，學技術啊嘛。你睇我而家後生。郭偉龍先生，這個人是你嗎？係啊，我年輕時候。哇，以前很像搖滾樂隊的這種。我燒到最薄的時候是不搞可樂罐。可樂罐焊接起來很難嗎？我不懂哦。很多吧，技術啊要挺高。您弄完之後可以用很久，所以您其實就是在一個特殊的行業裡面是很有名氣的，大家都會知道找郭偉龍先生。喺個網度揾我。你個公司幾多個人啊？幾個人啫？幾個人就夠啦。夠啦。您是香港人嗎？是啊。香港出世嘅。係啊。點解你普通話咁好嘅？常有跟大陸人做生意吧。哦，您跟內地人做什麼生意呢？那個擦車啊、發電機啊、維修啊、買賣，他們修不好就找我們過去了。一個人成功是靠什麼？一個人成功就靠自己一雙手，一個腦筋。您這個家庭也經營得特別好，有什麼成功的秘訣嗎？你對老婆好，老婆一定會對你好。